中国人、考えまとまったか？最初からはっきり言ったよ。みかじめ払えねえんだったら店畳むか？金ないよ。咦，做乜咁夜走班咁兇嘅文員入嚟嘅？佢哋嚟係收保護費嘅。哦，日本陀地，喂抵俾啦！個個啲造型咁好，又打呔又着西裝又剩。唔使佢啦，おめえ，誰だおめえは？喂，佢好似同我講嘢咁喎，講咩啊？你唔好理佢啦。你翻嚟聽下先啦，嚇！冇，佢話你樣衰啊。你又係嘅，你咁老實。如果你唔係咁老實，就可以避免一場激烈嘅打鬥啦嘛！撲你個臭界！Get this motherfucking ass, baby! You click. Yeah, baby. Yeah. 佢講咩啊？哦，佢問你點解淨係追住佢嚟打？ Hell，你有對白啊嘛！咁有型唔打你打邊個啊？翻嘢翻俾佢聽！